靈修分享，日期2025年6月23日，經文詩篇78篇40至55節。上帝因以色列人喺曠野中一再悖逆，試探佢而發怒。以色列人唔記得上帝嘅大能同埋救恩。上帝曾喺埃及施行神蹟奇事，擊殺埃及嘅長子，並好似牧羊人帶領羊群一樣，引導佢嘅百姓離開埃及。上帝亦將應許之地分俾佢哋作產業，使佢哋喺帳棚中安然居住。今日確實有少數嘅基督徒，如同昔日嘅以色列人一樣，忘記咗上帝對佢哋嘅大能同埋救恩。不過，大多數嘅基督徒並唔係咁樣，佢哋遵行聖經嘅教導，冇忘記上帝對佢哋嘅大能同埋救恩，並且唔願一人沉淪，而係願意萬人得救。佢哋喺得着上帝賜予嘅安居樂業，也冇忘記把自己所得嘅同他人分享。弟兄們，你們蒙召是要得自由，只是不可把這自由當作放縱情慾的機會，總要用愛心互相服侍，因為全部律法都包括在愛鄰如己這一句話之內了。加拉太書5章13至14節。阿門。